咁而家咧，生命之中多咗仔仔出現啦，好可愛又好活潑仔仔。咁有冇對佢有啲乜嘢期望？想唔想望子成龍咁樣？其實就真係又係同我之前咁啦，我冇乜即係諗太多。其實真係發現咧，其實有一個小朋友出現咧，係一件好唔簡單嘅事啦。咁我覺得我反而真係唔諗太多，我真係覺得佢開開心心、健健康康已經係一件好嘅事。咁所以我即係都話冇乜太多嘅 planning 去點樣栽培佢啊成咁樣。咁其實我反而真係希望喺我自己即係身教上面，即係話到俾佢聽一個正確啲嘅價值觀啊，即係同埋會點樣身教咧？尤其即係大家都知，即係近年呢個地球病得好緊要啦。即係我覺得其實生活上有好多嘢我哋可以改善嘅，即係環保方面啊咁樣。咁呢一方面，我覺得真係要由你去開始做咯。去話俾佢聽啊，啲嘢點樣要去珍惜佢啊，啲嘢唔好真係玩幾次就唔要啊，或者點樣將佢循環再用啊，即係呢啲係由你自己做，令到佢睇到佢有興趣知，咦點媽媽咪要咁做啊，或者點解媽咪你要食素啊，咁即係希望用我嘅改變去令佢一齊去做得越嚟越好咁樣咯，係啊。咁啊2歲幾啦，咁遲啲都會開始入學校讀書啦。會唔會開始將來要讀邊類型學校啊，或者想去讀點樣類型有冇點樣類型嘅成長發展啊？咁樣開始去諗都會嘅，始終即係有啲嘢都要去自己了解清楚，點樣會啱翻自己嗰個生活咧咁樣。咁所以我都有揀一啲即係因為下年就應該要入呢個 K1 㗎啦，所以冇啦，即係逼到埋身啦，我真係要揾學校啦咁樣。咁我自己都我冇報，唔係嗰啲漁翁撒網咁樣報好多間學校，我真係即係去揾一啲係啱翻自己嘅學校啦。咁我揀咗一啲係活動教學式啲啦，即係我希望佢嘅環境唔好淨係入咗間學校入邊就好似困獸鬥咁，淨係喺入邊玩咁樣。咁我揀咗一間係幾好嘅，即係我見到佢有大草地啊、沙池啊，好經常會帶佢哋去 outdoor 去玩嘅咁樣。咁我希望係咯，可以佢係朝呢個方向去發展咯。咁喺仔仔眼中，你希望你自己會可以成為一個點樣嘅媽咪咧？點樣嘅媽咪啊？一個好好玩嘅媽咪咯。好好玩。雖然我諗佢而家已經覺得我好玩㗎。係咪都會成日俾好多時間去陪佢一齊喺生活上陪佢玩？會，即係如果我唔使工作嘅話，我一定會係即係擺時間佢身上，因為我自己都好開心啦，同佢一齊，同埋我自己都覺得學到好多嘢嘅，即係見翻一個咁純真嘅小朋友咧，好多嘢你都會諗係喎，其實我哋就係咪諗太多咧？有啲嘢其實好直接、好簡單嘅啫咁樣。咁所以我都希望我自己喺佢眼中係一個好可以同佢行得好近嘅一個親人啦，即係唔好淨係覺得媽媽啊長輩啊一樣，即係我覺得要抹咗嗰個成日話要長輩即係咁樣去分嗰樣嘢，即係我希望可以真係入到佢嘅世界，做一個好好嘅朋友咁樣咯。係啊，呢個亦都係我會想問嘅一個問題，即係喺你對小朋友嘅一個相處之中啦，或者一個教導嘅方法啦，你會以一個點樣嘅方式去教佢？有好多朋友就會話始終都係要做翻爸爸媽媽嘅，我哋係高一級嘅。有啲就話想朋友啲比較拉翻平啲嘅條線咁樣樣，咁你會係點樣嘅咧？其實即係所謂點解要突然間企出嚟我要高級？咁當然有時有好多嘢佢未必去識得分對錯啊，或者嗰件事咁樣做係咪正確？咁可能我哋真係叫做喺佢身邊拉佢，幫一幫佢，去係啦，去話一話俾佢聽咁樣。咁我覺得係需要嘅。當然你一個即係長大嘅人，你有好多嘢明白咁樣。但係有時嗰個做法咧，係咪真係要去到咁強硬咧？咁呢個你可以選擇噶嘛？你去喺佢身旁去一齊同佢參與，去誘導佢明白嗰件事啊，定係唔得？你唔可以咁，我都話壞㗎，呢件事唔得嘅，即係唔可以咁命令式咯。我成日覺得咁當然我呢個都係嘗試緊啦。呢個階段我都學習緊應該點樣去做一個適合嘅父母。即係我覺得冇話好唔好，絕對好或者絕對唔好，冇得去咁樣諗。即係只不過揾一個啱唔啱自己嘅一個方法去同小朋友溝通。咁我自己好強調一樣嘢，就係我同我小朋友玩又好，所謂學習下嘅時候都好，我好投入。我覺得首先父母要好投入，
即使佢玩緊一個玩具都好，你覺得可能哎呀好悶啊，好小朋友，但係你都要好投入咯，因為可能我自己係一個幾小朋友好中意玩嘅，細路係啦，咁所以佢嗰啲玩具全部經過我手啦，我會玩一次就話真係好玩喎咁樣，咁我同佢玩咯，咁所以我覺得最緊要令佢覺得我父母都好投入喎，佢都覺得嗰件事係好有趣，咁我諗小朋友就會自然好想同你一齊嘅。